嗱，做生意咧，即係用腦嘅。你睇下呢啲，托住個頭，冇晒心機。呢邊呢啲靜英英拍烏蠅係咪？點解會咁嘅呢？即係呢啲呢，就係去做生意個觀念。佢哋話呢係唔零售，因為零售呢就會賣散晒佢啲貨，周街都有。跟住呢，人哋會抄佢啲款啦。佢哋係要做啲大貨嘅，一嚟20件啊、100件啊起跳啦。咁呢，呢啲就係佢哋嚟展覽會接單嘅目的，即係呢個係佢哋嘅理想啦。嗱，呢間好啲，呢間呢都有得話賣現貨，係咪幾忙？啲人中意呢啲嘢就會點啊？你會越做越自信啦，有信心啦，對你嘅 business model。淡市點樣成功呢？以下呢一間鋪頭就犀利啦，佢哋係賣純銀首飾。你睇下，唔貴噶喎，幾百蚊嘅啫喎。仲有戒指，買晒之後呢，嗰邊嗰位 cashier 就會將你手上面嘅樣板呢，就換翻一件全新嘅貨，咁啊埋單好快嘅啫。呢啲係做生意啊嘛，唔好堅持嗰啲咩理想啊！哎呀，我哋唔係咁樣做散貨場嘅，其實有咩所謂啫？人哋試過用你嘅產品呢，就會知道你嘅產品真係好喎。一傳開去，如果你啲嘢係得嘅，你使乜要呃人哋落單啫？人哋買一件翻去啊，下次都會再翻嚟買你啲嘢㗎。我當然都幫襯咗啦，我就買咗一隻鈪同埋另外一條手鏈。成功唔係靠運氣，成功係要靠有成功嘅思維，要睇到實際嗰個情形呢，就直接觀察嗰件事，跟住諗一啲 work 嘅方法，一啲攻略。